Hello， 歡迎嚟到 Tia Beauty Channel。今日我會同大家一齊做眉針。喺做眉針之前咧，記得洗好面、落好妝，確保塊面乾淨，同埋咧要準備好你嘅 Derma Roller， 要用濃度75% 以上嘅酒精浸泡5分鐘，再等佢乾咗之後就可以開始㗎啦。做眉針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輕手，唔需要好大力㗎。我哋要將塊面想像為好多一細細嘅格仔，而每一格呢，我哋都會係向單一方向咁樣去碌，要打橫、打直同埋打斜。初次做呢，可以每一個格仔、每一個方向碌3次。之後咧就可以再調校。當你做眉針嘅時候咧，可能會覺得有少少痛啦，會有少少痕嘅感覺嘅，咁呢個係正常嘅。有陣時可能會有少少流血嘅情況嘅，咁應該用紙巾一抹咧就會停㗎啦。但係因為我嘅皮膚比較敏感，所以咧我揀咗一個0.5mm 嘅針，做嘅時候亦都比較輕手，所以你見到咧我係冇一個流血嘅跡象嘅。去到眼角位咧要特別小心，千祈唔好咧將個碌打彎咁樣轉，一定要保持咧一個好短好直嘅 stroke。其餘面部嘅部位，只要跟住我呢個 tutorial 咁去做就得㗎啦。
幾分鐘嘅時間，我哋就做晒成塊面同埋頸啦。咁之後咧，記得要做翻好保濕，搽翻 lotion。有時間嘅話，最好仲敷翻個 mask 添。咁樣就 OK 噶啦。瞓醒之後，第二日就可以正常咁樣化妝。記得咧要搽足防曬，同埋避免咧呢幾日暴曬。多謝大家睇我呢段片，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 like and share， 我會定時咧分享更加多嘅美容資訊俾大家嘅。拜拜。